麗紅百貨，麗紅百貨呢啲係上世紀80年代，上世紀80年代整低嗰啲百貨店嚟嘅。而家我知道咧，就喺廣州咧唔係有好多間嘅啫。東面嘅話咧，東川路啊、東華路嗰邊就有一間勝利百貨店，而家改咗名，唔係叫勝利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唔係呢一度啲番梘，同埋啲談判。大地一程，啲港台歌，呢啲劇集係，我哋呢啲係咪壓？靚女呢啲係咪壓縮㗎？兩張碟嘅嚇，係壓縮㗎？係啊，要攞 VCD 定係 DVD 嚟㗎啲咯， ？DVD 啊？哎呀，點解嘅？塞車，塞到個有單車咁。你又知我做乜嘢？謀生六傑嘅劇集啊！爭幾閪遠啊！我年年我就早啲翻啊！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呢度係中山六路同埋解放中路嘅交界啊！咁啊，今日我打算過嚟去淘街行一行嘅。呢度咧就對面咧嗰個路牌就寫住解放中路，解放中路。咁啊，淘街咧就喺呢一邊嘅，喺呢邊入紅色嗰棟樓嗰邊嗰度旁邊嗰條巷仔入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今日咧就唔打算喺嗰邊入喎。我打算喺度中山六路嗰邊轉過去。咁啊，而家我哋過馬路。咁啊，今日仲係清明假期嘅，咁啊馬路咧就好旺。咁啊，影解放中路。哇！呢架車響晒安，要人避佢。但係我哋行人嚟㗎嘛，喺人行馬路嘅話，係應該你俾我㗎嘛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中山六路啲騎樓啊。咁啊，呢嗱左手邊呢啲店鋪嘅話咧，就係一啲好舊城區啲舊式嘅店鋪啊。咁啊，呢一邊呢一間咧就賣一啲電器咧。搞咩手機嚟嘅？咁啊，行到呢啲舊區嘅話咧，就係好有生活氣息啊，有氣息嘅。咁啊，廣州市啲本地嗰啲市民嘅話咧，就好多時候都你會嚟呢度買嘢。咁啊，賣呢啲鋪頭嘅話咧，就唔係啲高檔嘢。係，塞住打先。有嘢送，有嘢送嘅話咧，就啲公公婆婆嘅話咧就會好開心。我左手邊咧就啱啱經過咧就係蓮香樓嘅其中一個門市嚟㗎。咁啊，蓮香樓嘅話咧就係即係而家好講，即係咁講啊，以賣餅為主嘅。呢啲嘢網紅老花鏡啊，5蚊雞一副嘅啫。喺度啲清貨場啦，全部啲鞋啦清貨啦，29蚊一對。我哋而家向前行。呢一辣嘅話咧，都係一啲舊式嘅店鋪，清貨場啊，全部都係清貨場嚟嘅呢邊。好多清貨場啦。哎呀！呢度有個新海味鋪、湯料鋪。啲舊風扇，定嘅志成餅家賣雞仔餅，咁啊都幾有名，不過我哋未喺度買過食過。咁啊，呢度咧有一間麗紅百貨，麗紅百貨呢啲係上世紀80年代，上世紀80年代整低嗰啲百貨店嚟嘅。而家我知道咧，就喺廣州咧唔係有好多間嘅啫。
東面嘅話咧，東川路啊、東華路嗰邊有一間勝利百貨店，而家改咗名，唔係叫勝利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咪呢一度咧就係間賣家電嘅咧，啲番梘同埋啲痰罐。啲舊式嘅店鋪啦，我就費事入去啦。咁啊，好多鋪頭都係舊式嘅嘢嚟。好，咁我而家向前行。咁啊喺度轉入去，咁啊俗稱淘街呢度係裕華街嘅街口，我喺裕華街嘅街口呢邊行入去啊。咁啊淘街嘅話咧，又有廣州嘅鴨寮街之稱。咁啊，除咗冇電話卡賣之外嘅話，有好多賣嘅貨品咧，都係同香港嗰啲鴨寮街差唔多。呢度啲五金鋪平價五金鋪，咁啊以前咧就，舊式嘅二手嘅進口音響啦，啲卡式機啦，呢間鞋鋪，咁啊卡式機啦，錄音帶啊，老鼠貨啦，咁啊同埋一啲呢啲熱水壺幾好。咁啊呢度特價杯25蚊一副，音響擴音500蚊，先鋒980，先鋒呢隻係睇下先啊，呢隻好似唔係擴音嚟喎，呢隻 CD 機啊。咁啊，淘街咧買呢啲二手音響係好出名噶，呢度咧全部都賣啲五金嘅人，咪行到過去啦，咪電子產品啦，一啲中低端嘅電子產品。我手邊有個哥咧就賣緊啲乜嘢？英德紅茶。電子產品音箱咯，咁啊而家啲音箱二手音箱嗰度咧，好似係過晒去將軍東嗰邊，將軍東電器城，咁啊舊物啦，舊物咧二手嘢啊咁樣。咁將軍東嗰邊咧就，我今日唔打算去，咁啊好多都係二手音響，咁啊負一層嗰度咧就有啲舊物賣。例如一啲舊嘅電話機啦，文革嗰陣時候啲宣傳畫啦，啲舊嘅貨幣啊，好多鐘錶，呢啲3C 產品，支腳架、放大鏡、鐘。喺呢度咧就多咗好多嗰啲水龍頭啊，舊水龍頭，唔係舊嘅新嘅，呢啲就係新嘅。但係你就唔係大嗰啲牌子貨。咁可唔可以咁講咧？係啲大耳機啊！得閒都睇下啲耳機都好。我識耳機先，睇下啲舊耳機先，都係冇咯。啲線材，音響線材，發燒音響市場。咁啊，淘街可以咁講係廣州中原人我嘅淘寶聖地啊，中佬嘅淘寶聖地。咁啊呢度咧就會有一啲黑膠，二手黑膠，行埋去睇下先。牆上面嗰啲中文，鄧麗君，哇！成個牆都係鄧麗君。齊秦、蔡國權，我最中意嗰張就係崔健。睇下呢度啲唱片先，應該都係啲古典嚟嘅，係啊，古典嚟嘅。
唔睇啦，唔睇啦。咁啊，一般嚟講喺廣州嘅話，古典音樂同埋一啲舊嘅港台歌咧，會係比較受歡迎嘅。熄咗台機啲，行乾出去啦。廣州本地中佬嘅淘寶勝地啊，咁所以話佢係好似香港嘅鴨寮街，除咗冇電話卡賣之外，啲線材啊，咁喺呢度係賣二手音響係出名㗎，咁啊係好多嘅本地嘅中佬嘅發燒友啊，自稱嘅發燒友啊，咁啊好中意嚟呢度淘寶，但係咧就而家咧就咁啊隨住網絡音樂嘅盛行咧，咁啊已經係 CD 啊，已經係唔掂㗎，眼鏡。咁所以咧就係喺淘街唔係喺淘街呢邊嘅話咧，就嗰啲貨嘅話就已經同以前係唔同。咁啊以前呢度咧就會又係有好多嗰啲 CD， 好多啲 CD， 尤其係嗰啲人聲。咁啊而家我行咗咁耐都未見有間 CD 鋪。呢度咧就係真係以前好多嘅，啊多數咧帶啲高價回收進口音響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啲進口音響嘅話咧，都基本上咧二手啊，好似有好多咧就去咗將軍東啊，去咗將軍東。呢啲係舊物，我睇下呢邊先啊，左手邊咧有間 CD， 兼埋啲人聲 CD， 但係講開呢一樣嘢咧，所謂人聲咧，而家曾經喺大概係10年之前。咁啊，廣州係好興一啲翻唱歌手啦，男聲又好，女聲又好啊，又翻唱一啲港台嗰啲歌，咁啊好盛行。咁啊，對於廣州本地嘅話咧，就係喺呢邊一間，而家有啲人聲，全部都人聲音響部 CD 嚟㗎，係僅此一間，我就費事行埋去嘅。咁我可以同你講，全部都係啲發燒嘢，咁啊。咁就佢經過一啲調音，咁同埋一啲尤其中音部嗰啲人聲咧調整過之後嘅話咧，就係好受本地嘅二手工具、電工具、電鑽，呢啲係應該一手啩。咁就好受一啲本地中年男人嘅中意啦。咁呢度呢條巷位入邊你買啲舊物嘅，我行過去咯。冇乜興趣嘅，咁就等陣先行翻轉頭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咧就係真係一般般嘅。咁啊，男低音嚟講係以趙鵬咧係最為之出名嘅。咁啊，簡單啲用廣州話嚟講係叫老牛聲。啊，呢啲二手嗰啲生活用具都有得賣。細。柔性膠水，咁就我行嗰啲邊先啊，我就冇識方向。咁啊左手邊咧就會有啲 VCD 喺呢邊咧，咁啊所謂國內正版，咁啊其實咧就係單買嚟㗎。淘金嘅話咧就呢度係去到嗰邊嘅街頭啊，即係淘膠嘅街頭，即係喺解放中路嗰邊嘅街頭嚟嘅。咁我打算再行前少少就行翻轉頭啦。音頻線呢啲鐵打洋手，呢個咩？投影機，呢個有個佛像。呢個架車就買呢啲cassette帶，行翻轉頭咯。咁啊，淘街咧就曾經嘅最多係老番賣啊。咁啊，不過咧就而家就我頭先講過就話嗰啲 CD 嘅話已經係唔興，咁啊所以就而家賣 CD 都人好少嘅。
咪以前呢度咧就 CD 啊、VCD 啊、成行成市。大地恩情喎，大地恩情。清明我買成7點鐘喎，係啲港台歌。差唔多11點啦。呢啲劇集係，我哋呢啲係咪壓？靚女呢啲係咪壓縮㗎？有雙碟嘅嚇，係壓縮㗎？係啊，你攞 VCD 定係 DVD 嚟㗎啲咯， ？DVD 啊？通常8點半。哎呀，點解嘅？塞車啊！塞到過，踩單車咁。你又精喎，做乜嘢？謀生六劫嘅劇集啊！爭幾閪遠啊！我年年我早啲派啊，好柒正。我快啲健身啊！謀生六劫我一睇後邊嘅話咧，佢係咧黑六碟嚟嘅，黑六碟嚟嘅，即係啲 CDR 我哋叫做。咁啊，行咗咁耐先見到一間啊！以前咧就成行成市嘅，成行成市嘅。咁啊，等間我對嗰啲耳機咧就幾有興趣。個民國徽章，民國郵票。呢啲唔知係咪？呢啲唔應該唔係舊物嚟嘅，應該係重做。呢度一直向前行，行過去嗰邊。嗱，右手邊呢個音響店咧，就係買啲正版嗰啲人聲嗰啲碟啊。我唔費事行過去咯。咁啊，都係一啲好啱，好啱，即係本地中年人口味嗰啲男人口味嗰啲翻唱歌，我頭先所講嘅翻唱歌。喺呢度咧就今日假期嚟嘅喎，大間呢啲 T 恤，啲 T 恤，咁啊差唔多行到盡頭，咁啊人流比較少喎，應該對清明假期未過嘅。唔同咗啊！以前好多二手音響啊、翻版 CD 啊、DVD 啊賣，而家冇晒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啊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嚟到呢度係朝天路小學。